提出好多問題啦，都係希望你將來可以解答到啊！咁我哋今日仲有一個嘉賓分享嘅，咁就係香港水間農場遇到嘅挑戰啦，就係由呢個 Derek 就係水糧莊有限公司嘅董事請佢嚟分享一下。唔好意思啊，因為online 嘅人唔係好聽到問題啦，所以一陣間 Derek 分享之後咧，我哋就進入 Q&A session 嘅時候先再問 Derek 啦。OK。我哋就會有咪俾大家。OK， 好。咁好啦，好多謝 Dr. Lam 嘅邀請啦。咁我哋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咩啦？因為之前水耕嘅原理大部分人都 cover 晒㗎啦，咁所以我就直接講話水耕嘅挑戰啦。咁我哋一間本地嘅水耕農場，咁就主力係做生產嘅，又唔係科研為主嘅，咁所以比較係咁好啦。而家嚟啦。咁我哋10年前開始種嘢啦。咁一開始我哋係有一間屯門嘅貨倉度喺呢度開始先嘅，咁就發覺 LED 唔係好對路啊，咁就轉咗出去室外用大棚種。咁呢一度個環境室外，呢一度係影呢個嘅時間係應該3、4月嘅時間嘅。咁我哋可以種到去到夏天嘅時候咧，最高溫度係大概44度，咁濕度係講緊38% 度。咁水冷有嘅，呢度下邊有用到水冷嘅。咁我哋去到7月嗰陣時都仲種得出嘅。咁主要係有通風問題啦。咁同埋夜晚濕度，同埋香港有一個叫做spot 有啲黑點嘅，咁令到啲菜好容易出問題。咁呢個就香港高溫高濕嘅夜晚黑嘅問題啦。咁不過繼續啦，係。咁我哋就專注係生產，但係跟住我哋而家之後就冇再種生菜啦。因為種生菜喺香港唔係好 make sense， 因為佢嗰個體積太大，咁我哋就冇再種生菜啦。咁跟住我哋就開始落嚟就開始種一啲番茄，我種番茄嘅。咁我哋而家呢一刻啦，我哋係專注係種番茄、食用花同埋微菜苗為主嘅。咁呢一張相係都好多年前㗎啦，呢個應該係8年前到㗎啦。咁而家呢個牆打風都爛咗㗎啦。OK 係。等先啊，係。咁而家係我哋呢一個我哋新嘅農場。咁呢一個係喺香港啦，呢個喺坪輋嘅。咁就2年前起好。咁就同政府申請咗，由前後到起好到真係所有嘢用得嘅，講緊5年幾嘅時間。係啊。咁呢度有晒太陽能板，有晒貨櫃，用貨櫃組裝。咁呢度有7000幾尺室內面積。咁呢邊係香港，呢邊係新加坡。我哋新加坡都有一個農場嘅。咁就我前日先喺新加坡翻嚟。咁我哋主要咧就係種緊一啲香港需要嘅嘢。咁我哋所有嘅嘢都有自己嘅渠道去銷售嘅。咁我哋跟翻個市場去調節翻啦。咁我哋而家呢一刻我哋有差唔多1萬尺嘅 LED 生產空間，2個地方加埋嘅話，即係新加坡同香港加埋。咁就同埋溫室方面，我哋大概有接近2萬尺左右咯。咁2萬尺都係香港嘅，因為喺新加坡嗰邊啲溫室太貴啦，同埋個夜晚黑溫度都係太高嘅。咁我哋都係主要種翻我哋嘅植物啦。咁仲有我哋有教育嘅，係啊。咁我哋而家都有做埋教育，冇辦法啦，要揾啲錢幫補下啦，太貴啊香港種嘢係啦。咁新加坡呢度咧，我哋全部都係用啲層架式嘅，同香港同新加坡套架撐一模一樣。咁我哋就只不過我哋將我哋套嘢，我哋自己設計完之後就或者叫人訂做完之後就訂埋個新加坡，香港同新加坡一齊用。咁呢個就我哋自己簡介啦。係，sorry，我係撳呢一個嘅。OK， 好啦，咁我就同大家分享下啦，因為要嘅頭先水耕嘅知識大家都分享晒㗎啦，咁我就唔累贅啦。咁我就簡單啲講句，就香港水耕經營嘅困難。咁唔好聽呢句嘢，訴下苦啦，係啦。咁我由我哋自己自身經驗啦，咁我哋分3個方面去討論翻香港而家水耕有嘅問題嘅。咁你睇到係啦，就係硬件、軟件同埋環境因素嘅。咁呢一度就我哋個農場嚟嘅，呢度係打鼓嶺另外一個種番茄嘅農場嚟嘅。咁就成套我哋主要種車厘茄，係啦。
OK，咁好啦，土地問題啦，唔使講噶啦，大家喺得香港都知噶啦，土地問題。咁喺香港揾一塊合適嘅土地係好難嘅。咁我哋揾到頭先，我哋起晒太陽能板嗰塊嘅地，我哋足足用咗6年嘅時間。咁後係啦，咁就6年嘅時間，再加埋同政府申請3年以上啦，跟住就再加埋起完之後，仲要等下中電批埋啲電俾我咧，咁就差唔多10年啦。咁我哋就有自己嘅農場咯。咁土地空間就我哋最大嘅問題啦，就係同啲地主傾，我哋揾地嘅時候咧，大部分都好兇狠嘅開得。咁就係啦，咁就同我哋講啦。咁我哋同佢講，我哋種番茄啦，但係佢以為我哋種大麻嘅。咁所以我哋係要好好地同佢磨到一塊地係肯俾我哋一個合理啲嘅價格去做呢樣嘢嘅，係都好一段時間嘅。咁仲要嗰笪地方唔受水災影響啦，去水排水要良好啦。咁就譬如我哋而家呢笪地都倒咗唔少車嘅泥落去嘅係。先填翻高佢，如果唔係就之前我而家我舊嗰個番茄農場其實都係成日之前俾水浸滋擾到嘅，咁啲摩打浸壞晒啊，所有嘢好多咁嘅情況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香港嘅工程費用係異常地高嘅，係啊，好貴，一工人係講緊1500至1800蚊不等，咁一日做嘅鐘頭係講緊5個鐘頭，你企喺嗰度你會想死嘅係。咁所以喺香港做一個咁工程貴嘅地方，我哋知 even 我哋計個數係請一個荷蘭人翻嚟起都平過香港呢班師傅大佬做嘢嘅。咁所以係喺香港係唔係咁適合去做呢樣嘢嘅，就係其中一個工程係其中一個因素咯。咁另外工廠大廈啦，咁當你走入去工廠大廈嘅時候咧，你要同好多部門傾偈。咁我哋想分翻，我哋好想，如果當你有想分翻啲間隔嘅時候咧，無論香港又好，邊度都新加坡都好啦，都一樣噶啦，都係可能啲法律應該幾類似。咁佢要你淨係一個防火，你已經唔使玩噶啦。係啊，咁我哋都係比較遇到啲方面嘅地方上嘅挑戰咯。OK， 咁好啦，營運高昂嘅營運成本咯，咁呢個就我哋成日遇到問題啦。咁我哋投入好大嘅水間唔使講噶啦，呢啲大家都知噶啦，錢嚟嘅，全部都係錢嚟嘅。因為相對一嚿即係一塊普通嘅泥地，你就咁揾個鋤下佢咁就種得噶啦。但係我哋唔係嘅，我哋所有嘢都要兼顧晒嘅，成個系統細佢。呢個就係我第一代嘅貨櫃。呢個講緊17年嗰陣時候起嘅，我哋自己咁全部自己揼嘅。咁我哋入邊要有冷氣啦，有啲燈啦，有我哋訂做啲燈啦，跟住我啲鋁架啊，全部跟住啲板啊，全部自己去揾翻嚟嘅要。咁我哋自己起都叫做可以控制到個成本。但係當你揾外邊坊間一啲顧問公司啊好，幫人哋起系統啊好去起咧，嗰個費用更加貴嘅。尤其是我接觸到好似而家新加坡嗰邊好多都係揾一啲荷蘭人去起。咁起完之後，亦都係佢關門之時，係啦。咁而家啲排，淨係上年都關到4-5間啊。上個禮拜我都爭啲去咗一間度睇下有冇熱氣嘅執，係啊。咁就好多都係荷蘭人去起啊，或者真係成套荷蘭技術嘅。咁我自己都有買荷蘭嘢嘅。頭先你番茄嗰個場係我有買到荷蘭嘅架撐嘅。咁當然揀嘅嚟講，自己錢嚟嘅，全部都係。咁另外啦，用電大啦。咁你冇當你一個咁嘅鐵盒入邊種嘢嘅話咧，咁一定熱㗎啦。咁有冇太陽伯伯？咁所以我哋真係要好多電嘅。咁香港係一個電費幾貴嘅地方嚟嘅，全世界嚟講。咁我上年我有同間日本嘅農場傾過偈，佢哋大概1度電係1蚊左右。咁喺大陸咧，夜晚黑咧農業用電好，農業用電係4毫子人民幣左右1度電。咁台灣都差唔多啦。咁香港起碼係個半至個6嘅，我哋用緊中電係啊，好彩少少啦，係啊。咁加到嚟咧，佢條數 hit 得好靚啊。咁嗰個叫做咩咩額外附加費嗰啲咩燃料附加費咁樣啦。咁一半咁滯嘅。咁理論上係1度，但係又加多半度上去，即係1蚊1度咁，但係再加多幾多？差唔多5毫子上去。咁所以加到嚟差唔多個半至個6。咁所以我哋乜都貴人一截嘅，香港係啊，跟住好咁係咯。咁香港係冇農業工業嘅，甚至乎應該冇工業嘅存在㗎啦已經。咁所有物料我哋全部都係喺外國買翻嚟嘅，
係啊，咁啊大陸又有，荷蘭又有，咁啊周圍都買翻嚟嘅。咁我哋當一個農場仔好細間嘅時候咧，我哋入咩嘅好咧？你湊唔夠一隻貴咧，其實啲嘢好貴嘅運費。我哋單價全部都係比人貴一大截啊！咁我哋做唔到一隻貨櫃啦，我哋做可能要成日好多時候拼櫃啦。咁我哋嘅費用真係貴好多嘅。你淨係一個入倉費都講2-3千蚊，即係入去攞嘢嘅都已經2-3千蚊。咁所以我哋係好多嘢都好難搞嘅。譬如我哋用啲岩棉咧，我哋個體積係好大嘅。我一年嗌嘅藍岩棉已經即係可能10個 CBM 咁，但係又未夠一隻貨櫃喎。咁啊〜好難搞嘅，所以單價全部全部貴晒上去。咁啊，跟住勞動成本啦，唔使講啦，香港其實我今日講啲嘢大家都知嘅應該啊，啲人力成本係可以好貴嘅。咁啊，甚至乎有啲位係同歐洲睇齊，真係好貴。歐洲嗰陣時睇到都可以再折翻港紙，可能2萬零蚊一個人。啊，咁但係香港有部分，因為我哋真係好偏遠。有部分都已經去到咁嘅程度，咁所以係好貴嘅。咁同埋我哋唔係一間好依賴100%科技嘅農場，我哋都係比較土炮啲嘅。咁我哋都係揀嘢嚟用嘅一啲科技嘅嘢，因為全部一齊去到 all in 晒做晒科技咧，咁個農場就可以閂門㗎啦，又係啊。咁所以我哋就人力夾科技，咁啊睇下到嗰個成本 justify 到，我哋就會開始 switch。但係 at the moment 我哋唔係大部分嘢都，譬如呢啲升降台啦，呢個我哋農場嘅升降台咯。咁但係冇計，你真係有咗佢之後真係好，啲人慳好多倍，起碼5-6倍人手。都唔安全㗎，嚴嚴格格嘅係啊，你上去玩下，唔係咁好玩嘅，係啊。咁你但係咁講啦，做嘢快咯。咁你唔使日日擔梯喺度移咯。咁啊啲下好痛苦嘅，你壞咗之後嗰陣時你都知㗎。好，咁跟住就好啦。咁啊農業配套係不足嘅，係冇嘅正情。咁啊，譬如病蟲害啦，咁你係好難揾到一個好純熟嘅人去問。咁一般嚟講，外國我哋慘嗰陣時咧，我都會揾下出現啲咩，尤其是病毒啊，或者某啲病害，多數揾種子公司嘅。種子公司會 provide 一啲答案俾你。咁啊，佢有陣時都問到一個位嘅就係佢，你不如咁樣啊，你多數我哋遇到咁嘅情況之下，多數會懟俾農業部，叫農業部同你做個分析嘅。可能譬如我哋有一年我係中咗病毒嘅，咁我哋去到9月嘅時候，成批都出現一啲畸形嘅情況，係成個農場整體出現嘅。咁好明顯係可能受到某啲嘢感染咗嘅。咁我哋嗰年就唯有斬晒佢，然之後拎上去漁農處。但係漁農處就冇呢一方面嘅服務，咁所以就拍照記錄係咁多，係啦。咁跟住我哋就嗰年冇咗一半以上嘅收入喺番茄嗰方面，咁所以係都金嘅。咁我哋只有成個嘢深度消毒，用啲貴啲嘅藥水去消毒咯。係啊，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啦，就香港係冇苗場。外國你可以話俾佢聽，喂，我3個禮拜後我就入場啦，你同我育呢批嘢，我俾種子佢嚟幫我育。咁我哋要自己處理嘅。咁就算如果我哋需要做嫁接咧，都係自己處理嘅。咁我哋唔係一間專業嘅苗場咧，我哋嘅知識係相對有限。咁可能我哋個 germination rate 發芽率係比較低啲。係啦，咁我哋都要自己去接受㗎啦。咁我哋就將條數打翻喺嗰度咯。咁所以你咁多樣嘢，你拉下上去咧，你個費用係幾何級數咁升上去嘅。係啊，咁啊化驗所啦，頭先有人講過啲嘢，啲即係嗰啲水有冇得重用啦？係有嘅，外國係有嘅，但係前提咧需要一個好大嘅 reservoir 去儲起啲水。佢用完啲廢水，然之後咧就定時定候同佢做一個分析化驗。咁個分析化驗好貴，講緊係7-8千蚊，even 受到1萬蚊都去做翻，去 trace 晒佢咁多樣嘢。但係佢有一個好大嘅水體去做一個平衡。咁所以佢有呢一樣嘢去存在咧，佢就先至可以做到不停咁循環。大型農場全部好多都係咁嘅，咁佢先知道喺個系統度補翻啲咩營養落去。咁呢個就外國做法，咁我哋啲薯仔嘢就冇得做噶啦啲，係啊。咁但係得個知字咯，係啊。咁好啦，咁係啦，咁就冇乜一個好明確嘅農業政策針對我哋咯。咁反而係有機方面會有好多嘅政策係話俾你聽，我要promote呢樣嘢啊，成啊。咁
或者係應該好準確少少，因為我哋都淨係話想推廣呢方面，但係除咗聽到推廣呢方面之外咧，我哋係冇一個好明確話想做啲咩，想我哋做一個咩嘅 positions， 即係我哋嘅定位係啲乜嘢嘢。咁譬如咁講啦，水間農場，我哋全年可以擺嘅農墟，只係得漁農美食節，係啊，全部其他係閂晒所有門嘅，係啊，全部只要聽到水間就拋你走㗎啦，係啊，咁你想入去冇嘅，真係冇㗎。咁所以喺水間香港係比較少去，我哋已經唔係拗資源㗎啦，係淨係唔好咁多棍拗過嚟嘅啫，而家係。咁所以我都話想用呢個機會，掃下苦好啲，今次都係啊。咁啊新加坡啦，咁啊佢都有個叫做3030嘅，咁啊雖則2030寫咗打錯咗，唔好意思啊。叫2030嘅政策，叫30 by 30冇錯，係冇打錯，30 by 30 3030。咁啊呢個口號幾好聽嘅。幾好聽嘅啲口號，但係佢做唔到㗎啦，佢係因為我嗰邊有場我知㗎，係咁所以佢哋都應該明確地喺度褪緊軚，唔玩嘅佢哋咁，但係都叫過啊呢個嚇，都努力過嘅。咁大陸都有好明確嘅，佢哋係有好明顯嘅，年個規劃都寫咗落去要做啲乜嘢，做啲乜嘢嘢。咁同埋真係突飛猛進嘅。我10年前我套番茄嗰啲吉茶啦，嗰啲以前係大陸唔係好多㗎。我哋嗰第一代嗰套嘢全部喺荷蘭叫嚟嘅。第二代嗰啲已經開始係喺大陸揾到 substitutes， 第三代差唔多成套做得出嚟，跟住而家我估計你唔使不出2-3年，本身係荷蘭做緊嗰啲 system 都應該俾大陸借埋㗎。咁好似我知道嘅就係荷蘭嘅公司已經開始俾大陸嗰啲公司打緊㗎啦，係啊，咁所以好快，佢哋好明確，佢哋向呢個方向行緊嘅。咁係咯，跟住 OK。係啦，咁好難揾到一塊好長期嘅地啦，係真係好難嘅。咁頭先我講過啦，我哋都揾咗5-6年啦。咁當然啦，啲浸淫緊，即係同啲村長傾下偈、吹下水嗰段時間啦，5-6年啦。咁就直至揾到之後，同政府都要同我哋好耐啊。咁都係講緊啲呢個係關乎於啲地政啊，同埋規劃啊，係啊，到規劃署都上年都試過走嚟試，嘗試揾我麻煩嘅，係話我唔可以有石屎啊成啊，跟住出咗一大人兇我咁樣咯。但係冇嘢，而家靜咗啦佢，係啊，咁係啦，跟住另外就講我哋其實個農場搬遷過一次，我哋本身有2個農場嘅，即係一個喺打鼓嶺啦，咁一個就其實喺元朗嘅，咁嗰個地方係收咗地嘅。咁就收地嘅時候，由收地就係5年前開始，我哋知道要收地，咁我哋所以就即刻準備。咁所以直到收地前，佢好人啦，俾3個月時間我哋先批我哋啦。咁叫我哋3個月起好晒一個由一塊爛地變打晒石屎到起咗一嚿嘢，咁睇得起我哋。咁所以佢哋有好多不確定性。咁而家我啱啱起好完個農場啦。咁上2個禮拜我亦都俾人邀請去呢個東北發展區嘅。咁我哋個範圍又納入去啦，咁所以就我可能真係捲隻走㗎啦，應該唔喺香港做㗎啦，係啊，咁所以睇下後邊點啦，係啊，係咪有嘢想問我？得錢啊，係啊，你俾足夠嘅錢我邊度都種得到。但係個問題係之後我嘅賣嘅嘢都要俾翻足夠嘅嘢俾我，我去捱翻咁多棍咯，係啊，咁所以你第一步就係揀一塊你最平咁去起到嘅嘢，越平咁梗係越平啦。你試下揾人同你整一次地啊，工程我哋自己跟嘅全部，咁所以我好清晰嘅我哋係啊，咁 OK，咁我繼續㗎啦。OK，咁相關人才係非常之缺乏嘅，同埋啲人都唔係香港嘅人唔係咁了解咩係水耕。我舉一個例子就係其實我哋食嘅番茄其實有接近，尤其是我哋種嗰啲車厘茄啦，全世界一半嘅番茄都係咁樣種出嚟嘅，但係香港冇人知。咁我哋初初種番茄嘅時候，我哋俾人丙嘅就話：喂，你啲番茄一定冇味嘅，水耕嘅。咁我哋嘅答案就係自己食，試一啖。我多數搣幾粒俾佢試嘅。OK 㗎，都 OK 㗎。我哋而家賣緊，都賣緊俾啲酒店。我哋最主要嘅客戶係酒店。係咁嗰啲就係丙人丙得最勁嗰啲嚟嘅。咁係咯，咁大眾對香港只有 promote 過一啲有機嘅系統，即係關於農業嘅系統，香港淨係知道咩叫有機。咁我日日走埋嚟就同我：哇，呢樣好好食喎，你有機種喎一定。
咁我話有機未必種到咁好食，因為我哋對營養嘅管理係好緊要嘅。我哋會每個禮拜會睇下我哋嘅植物咩狀況。咁啊有水耕嘅好處就係可以即時立即可以調養翻佢嗰個即係做佢缺邊啲營養，我哋其實有啲 trace 可以睇得到。咁我即刻我哋都有經驗咯。咁我哋可以即時調整翻。係啦。咁另外咧，咁佢哋仲停留於一聽到有機咧，即係識聽到水耕，多數就係哇，全部化學嘢溝出嚟嘅。咁我哋就多數收聲唔講嘢。咁我係嘅，我嘅營養真係化學溝出嚟嘅。咁啊，氮磷鉀啦、NPK 啦、微量元素啊、鐵啊、鉀啊、鎂啊，咁全部都有齊嘅。咁但係可以攞啲有機去化驗下，其實呢啲都幾齊嘅入邊都係啊。咁同埋佢有冇重金屬污染咧？一定有嘅，因為嗰啲微量元素其實重金屬嚟嘅。咁你試下唔好落鐵去俾啲植物睇下，咁你睇下咩顏色？啲顏色都幾黃嘅係啊。咁啊，佢做唔到光合作用冇嘢㗎啦。啊？種黃瓜啊，好提議，但係首先棵嘢要生得到先，係啦。你咁黃咧，棵嘢應該都生唔到噶啦，係見唔到果嘅佢，唔夠能量。好啦，咁跟住就係同埋本地嘅大學係冇呢一方面嘅培訓，咁所以就算有，最近都係有批學生傾過偈嘅，都係對農業唔係咁大情了解嘅，唔係興趣係唔了解嘅。因為佢可能未教到嗰啲位，同埋佢間大學都未做過相關生產。因為生產係呢個世界最恐怖嘅嘢嚟嘅。你做緊係生產，你做緊生產係非常實在。我哋冇嘢，唔係玩花劍咯。咁真係下下朝朝都係啃嘅，同埋錢嚟嘅，都係嗰句係啊。咁頭先你話啲營養液，我唔會倒咗佢嘅。我哋講真係唔會嘅，可以用到盡棵植物。你有辦法令棵植物吸晒所有嘅營養嘅。就算我哋排嘅時候，都係排好少嘢出去嘅。咁所以都係嗰句，我好市儈嘅，錢嚟嘅呢都係啊。咁係啦，咁呢啲就軟件方面有嘅問題啦。而家係仲有啲極端天氣啦。咁呢個係23年，係咪23年？係23年。記唔記得有一場風啊？9號、10號風球。咁我個棚今次唔係俾人打爛嘅，我呢個第2次啦已經係。呢一次係我根據我哋自己 protocol 要做嘅。我哋個棚結構係最貴嘅嘢嚟嘅，個膜好平嘅啫。咁我哋自己都上去都話而家老啦唔得啦。以前10年前真係自己爬上去做，而家都係請人做係啊。咁我哋都係呢一個棚可以自己即係可以快速地平價少少咁去做一個維修咯。咁呢個就啲膠膜可以咁做，所以我哋一有打風，我哋 protocol 去到9號、10號一定戒膜係啊。咁要保住個結構，咁啊寧願啲風過。咁都唔好俾個結構去彎。咁你見到啦，呢一條彎咗個柱，呢次中間我哋呢個做過修補噶啦，已經係會山竹留低嘅痕跡。係啊，我哋嗰場風，我哋錄到個風速係超過140。係啊，咁就算歐洲硬靚嘅棚都係120嘅啫。係啊，咁呢個就膠膜啦。咁我哋呢一場風咯。係啦，咁我哋而家有嘅極端天氣越嚟越多。極端天氣唔係淨止颱風。我哋極端天氣仲有高溫，我哋真係好高溫。我哋突然之間高溫咗好多，係撇係嚇掉斷啊！你諗下一個風帆係咩道理？一架船個風帆係咩道理？佢就係一個風帆。戒幾多？中間拿一刀咯，聽日就打風啦嘛。戒幾多科？戒晒㗎啦嚇！係啊，揾屋膠嗱，教你最快嘅方法嗱，好有經驗㗎啦。揾塊膠，揾支膠管，就綁支 cutter 咁上去一 cut 咁就去㗎啦。如果你唔係 cut 得多嘅話，你整拉完咪得咯。但係如果你全部要戒，冇辦法。錢嘅問題。5年就換一張㗎啦，最快。一般3-4年嘅啫，係啊。咁所以你有啲方面，我哋就係啦。咁講翻極端天氣啦。咁我哋有突然熱嘅時間，突然凍嘅時間好多。咁突然凍嘅時間咧，我就俾人丙我哋冇火出，因為我哋種番茄嘅。係啊。咁我哋個溫室亦都唔可以起到好靚，因為外國可以做埋保溫。咁但係我哋就真係唔需要保溫嘅。香港極端天氣就係凍咗幾日咯，不過俾人鬧幾日啫都係。咁就係啦。咁攞命少少嘅熱啦，突然之間熱咧，我哋啲番茄嘅收成可以突然之間多3倍嘅。
係因為佢突然之間一齊熱嚇，係多3倍，比正常收多3倍，因為靠個溫度嘅主要係。唔係噴嘢㗎，之前有個 KOL 定乜鬼嘢喺度話我噴嘢㗎，不過你都唔知嗰桶嘢幾貴，真係好市儈啊係。咁好啦，跟住就直接極端降雨啦。個場試過有一次係我睇咗天文台，淨係得嚿雨雲喺正坪輋落咗1個鐘頭雨，50毫米，我個天文台錄到，就突然之間浸咗，然之後3個鐘頭冇咗係。咁啊，浸壞咗啲咩咧？頭先個車運啲摩打全部換過晒。唔係，呢個2、3年前嘅，2、3年前嗰嘢真係好記得㗎。唔知點解周圍都全香港個同事打俾我，喂，落雨，我唔喺個農場喎。咩時候咪有同陽光普照？跟住再睇翻，淨係得一嚿雲喺一個坪輋上邊嘅就咁落。咁你嗰下你灰咗嘅係，不過好在我哋呢啲幾離地嘅，除咗架電動車啦，電動車係我哋最貴嘅資產嘅，冇啦，冇其他嘢嘅你，冇乜人冇乜物嘅呢度，係啊，咁係啦，咁颱風啦，咁睇到啦，咁跟住就係全球暖化啦。我哋本身可以種到，我哋 calculation 係7個月嘅番茄收割幾個種到7個月左右，但係而家越縮越短，咁啊最新去到係得5個月嘅啫。咁我而家考慮要種冬天嘅 summer crops， 夏天嘅summer crop。之前我唔係好想種夏天嘢嘅，咁但係而家有足夠 window 要逼我去種summer嘅嘢，咁所以我仲喺 explore 緊咯。咁啊蜜瓜我哋試咗3年幾咯，但係而家個市道唔好，一粒太貴唔好種啊，係啊，全部人走晒啊嘛，係啊，咁而家諗緊啲平啲嘅種，又唔需要不停咁車出去嘅，咁揾緊啦，係，咁啊損失嚟嘅，因為嗰幾個月先係我哋嘅利潤。係啊，咁所以都要諗辦法嘅。咁我俾張相大家睇下山竹嗰陣時係點咯。呢個係山竹第一日翻去即測嘅樣咯。咁呢啲就啃咗好多下㗎啦。咁啊，呢個山竹打爛晒。結構一回事，維修一回事，主要係啲膠膜維修損爛咗嘅啫。咁但係最攞命係我哋啲苗，我哋由0開始到佢有收成，起碼3個半月。咁呢一下就攞命嘅。我最攞命係幾個月之後先，即係要成個生產季節短咗好多。咁呢個係最攞命嘅嘢嚟嘅，係啊。咁啊競爭力啦，咁啊大陸嘅菜價低唔使講㗎啦呢啲。咁本地我哋菜就好難同佢打嘅，因為總之佢哋嘅價錢一平。呢啲我哋種嘅番茄咯，我哋種啲特別啲嘅番茄都要。又埋啲 heirlooms 原種番茄。咁我哋種咗好多年嘅，咁大概掌握到，因為多數我哋睇翻啲廚師嘅需求去做嘢。咁我哋就要做翻味道咯。我哋嚟到我哋農場有10幾20個人以上嘅，話佢啲一世都唔食番茄，但係嚟我哋農場食嘅。係啊，咁就係做到個味咯。咁啊，好多附近嘅村民嚟到，我哋都會請佢食下嘢嘅。咁佢講咗一個 comment 就係話食翻以前喺田度摘嗰陣味。咁我哋就唔係以嗰個產能嚟到做咩咯？做一個標準，我哋主要都係做翻嗰個質量。咁就進口咁仲有俾人丙㗎啦，就係我哋唔夠人規模咯。咁人哋可以有50萬尺，用幾多 hectare 去計？我哋買種子好慘㗎，我哋嗰陣時買種子佢哋會多數外國嘅種子係會有陣時會叫你填下你個溫室有幾大嘅。咁啊，個標準個單位就大咗少少，因為10萬尺做標準嘅。咁我第一個溫室得2000尺啫。咁我小數點後2個位咁嗰啲啦，係啊。咁就我哋2000尺啦，係啊。咁跟住而家好少少咯，0.1啦。咩啊？好好人嘅，係都會施捨咁俾你嘅，係啊。OK 嘅。咁啊，你過到同佢坐低傾偈，佢哋好好人嘅，佢唔會睇你大細嘅。佢就算我哋咁細，行到入去荷蘭啲公司，佢都會同我哋傾偈嘅，即係派翻個人坐低同佢傾偈，都要喺你呢個地方。所以荷蘭人真係好叻嘅，佢哋做生意好醒嘅，佢哋唔會睇好多，即係唔會睇你大細嘅陣時。好，跟住就咁好啦。咁我希望做啲咩咧？咁呢度有啲細路仔捉咗入我哋農場度睇啦。呢個香港嚟嘅。咁呢個就蔡董處頭先Dr. Lee 有 share 過咯。咁呢個我哋做嘅呢個架係疫情嘅時間啦，鏟咗我哋唔少㗎。係可以咁睇啦，都唔係遮住嘅。咁即係更有效利用啲光，我哋叫做。係啊，因為葉嘅時候，番茄葉下邊我哋多數會搣咁啲下邊啲底葉，
做唔到生產嘅。咁但係呢個時候我哋可以用盡埋底業嘅生產力，你可以再 push 棵植物多啲。係啊，咁好啦，咁我哋希望政府就有啲咩咧？幫我哋揾啲地啦，唔好一齊要我搬啦嚇，好慘噶！一個10年 project 咁樣下下都，跟住你下一個10年我走噶啦，係啊，咁就我都已經走咗，其實有啲係啊，跟住就支持科研啦，但係同埋推廣啦，支持科研我就唔使噶啦，算噶啦，我支持推廣得噶啦，咁就起碼我去到多啲農墟先啦，即係唔好淨係將所有嘅鐘擺晒落去有機嗰邊咯，係啊，擺翻少少喺度，淨係俾開道門俾我入去得噶啦，咁就係啦，拓展多元化啲，我同事打落去嘅，呢個唔係我講嘅，OK，咁大致上應該係咁啦，係咯，咁大致上就係我想同大家做個 sharing 咯。咁有咩問題可以陣間 Q&A 可以再問我哋啦，係咯。北上發展唔好啦，我哋塵嚟嘅啫。哦，唔係微生物都唔係 atom 嚟嘅啫，我哋係原子級啫，而家係，所以唔好啦，我哋。一陣間問問題咧，冇人聽得到嘅網上啊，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用咪問，咁變咗連網上嘅朋友都聽到你哋問緊啲乜。如果唔係佢唔知我哋講緊啲乜，好多人話咁我哋喺Q&A之前咧，不如邀請大家影翻張相先啦。難得咁齊人係咪？影完相我哋就開始答問嚇。我哋會聽到啊，方便我哋答問啦。咁我請嗰幾位嘉賓，不如我哋調轉方向對住大家先，好唔好？嗱，咁即係先讓在場嘅朋友問，但係如果網上嘅朋友有問題咧，咁我哋都可以代佢問嘅，係啦。咁咧有個網上朋友問咗好耐啦，不如我幫佢問一條先。我唔知你答唔答到啊，李博士啊。咁咧我幫佢問啦。咁其中一個問題就係如果大家俾咁多錢去起啲水間農場，假如要收地嘅話，有冇得賠償嘅咧？按咩標準嚟賠償？唔知啊，李博士有冇呢個答案咧？我會答得好熟嚟咁啊，呢個工作其實就好坦白，唔係喺 under 我嘅工作範圍之內。但係按我嘅理解咧，其實係有一 team 人咧係會。即係會睇翻農場嘅生產嘅面積啊，嗰個生產嘅作物嘅品種啊，跟住佢可能會作出一啲因素嘅賠償嘅，係啦。咁啊當然個價格啊，或者係各樣嘅安排點樣咧，咁就可能要再諮詢翻相關部門，先可以有個充分啲嘅答案俾你哋。不如你補充下啦。OK，咁就你個 structure 真係要同政府 register 咗先好去起，咁你之後先有個依據去做呢樣嘢咯。咁對上一次賠償係收唔到我袋嘅，因為我對上一個地方係叫元朗國，咁就啲人都幾惡嘅，咁就係啊，我哋個目標係盡快搬嘅啫，嗰陣時係啊，咁所以到唔到我哋袋嘅，上一次啊，咁呢啲暗碼底講㗎啦係，咁但係賠償係唔足以令你去 cover 一個新嘅農場嘅，係啊，咁因為大部分嘅時間又好，選址又好，都係一啲時間嚟。因為最攞命唔係錢嘅問題，係時間嘅問題。我哋係一個develop 咗嘅 business 咯，我哋中間唔可以斷嘅，係啊。咁上一次農場我哋受 disrupt 咗接近1個月。我搬到新嘅農場嘅時候咧，嗰陣時係直情係未有電嘅。我係燒咗2個禮拜嘅發電機。我哋有6隻貨櫃得3部發電機，就每人開12個鐘。係啊，咁嗰陣時捱過咗就算㗎啦。而家同埋都 disrupt 咗，有啲客都斷咗一段時間嘅。咁但係佢都理解嘅。咁都係大嘅，全部都係你講得出啲大酒店都有同我哋攞嘢。係啊，咁所以都要真係揸正規矩去申請好，你先好喐手去做任何嘢咯。呢個 comment。Derek 嗰間做得唔錯㗎啦，已經好多生意㗎，有啲食用花
幾好食嘅，不過當然就價錢都比較好嘅嚇。好，咁俾你睇下我哋，即係我哋有咪嘅，我哋後邊有咪嘅，所以睇如果邊個想發問就舉一舉手，我哋遞個咪俾你哋講。啊呢位等陣先啊，遞咗咪俾你先。呢位係播種意思係指發芽開始係嘛？OK， 咁由種子消毒開始計啦，去到我哋移植去個倉度，大概我哋3至4塊葉左右嘅。咁就呢個過程大概2個禮拜。咁喺個倉入邊，即係其實 total 頭先講到咧，90日之內就收成㗎啦。90日係啊，就由一粒種子見到去到頭先嗰一片入邊嗰一棵植物成把線咁樣，一支支好多上面粒嘅，係啊，就係嗰棵啦。冇錯，所以如果以4層溫室種植啊，4層，我哋嘅畝產量係2000幾 kilo 嘅一年啦。同埋頭先有位先生講到話個 LED 燈方面，其實我哋呢個照得出米嘅 LED 燈咧，佢嘅光嘅強度係比一般種菜嘅大概強10倍左右嘅。所以話你抄其實係冇乜意義嘅，你唔會攞我支燈去照死嗰啲生菜嘅。所以如果係冇一個都係應用場景啦，如果冇一個需要種咁強嘅燈光嘅農作物，你攞支燈俾你咧，基本上係嘥電同埋嘥錢嘅啫。你哋係咪都試過幾個 trial 話啲入同光度同埋去到攞幾隻同度嘅肥料咧，都對於嗰啲稻米就揾到呢家個 combination 係最好咁樣。冇錯，我哋一路都試緊嘅。咁其實佢嚟到香港啦，佢又要適應香港咁濕咁，即係頭先講到發毛嘅問題。其實我哋種嘢好多時都遇過，有咩問題都遇過晒㗎啦。發毛成黑咗，跟住原來係濕度好高喎，咁就要控制下佢啦。因為上邊嘅濕度同下邊就頭先完全係唔同嘅，浸晒水就當然係100% 㗎啦。但係上邊可能控制去到50左右咧，就令到啲毛菌唔好生出嚟，同埋佢嘅溫度啦。稻米我哋又好彩啲，我哋30度都 OK 嘅稻米，所以佢就，但係就要都係嗰句啦，控制呢一個環境係最緊要咯。同埋唔同嘅生長周期，可能要補少少唔同嘅肥料啦。譬如去到後邊一開始嘅時候補下鉀啊，即係去到中段啦補下鉀啊咁樣，去到令到佢生長得好啲啦。譬如話初期啊，但係佢嗰啲肥料咧，知特能特同埋微量元素咧，即係會佢初期即係未開花嗰陣時係個 vegetative plant base 去生長咧，但嗰陣時就補多啲特，但係就嚟去到即係佢開花咧就補多啲磷鉀啊，會唔會話有啲即係再有啲要特別嘅 requirement？喂，聽到？咁啊就都頭先講到話，你由嗰個稻米咧，即係由個播種至開花之前都係 vegetative growth 啊，即係 vegetative phase 啊。咁啊就都想再問咧，你初 vegetative phase 係咪都係正常都落翻多啲，傾向多啲氮嘅肥料，係帶去到就嚟開花嗰陣時咧，就可能轉用翻多啲鉀同埋磷咧，同埋可能再加啲 micro minerals 落去咧，即係係啦，即係會唔會話你哋都有啲做過啲咁嘅試驗咁樣樣啊？都有嘅，咁當然啦，我哋小朋友食嘅時候食緊粥水，大人食嘅時候就係一碗米飯，咁佢嘅濃度都唔同啦，同埋佢配合都有少少調節嘅，但係當然大致上都係嗰啲嘢啦，大致上都係氮磷鉀嘅，不過當然唔同嘅濃度啊、唔同嘅比例有少少調整咁樣啦，同埋佢嘅光照啦，亦都係細個嘅時候就唔使咁光啦，大個嘅時候就扭行盞燈啦，係咁咯。
其實佢哋秘方嚟嘅係嘛？佢哋即係唔可以完全公開嘅，大致上都係咁。不過實際上就有好多微調嘅。春天落雨，你夏天就好晚太陽啦，個光照都唔同啦。你講緊係 cycle 啫嘛。唔係，但係佢哋個水耕嗰個配方係佢哋公司有一個好好嘅做，係啦。係啦。你去到你第幾寸花，你就可以相對幾時去增加，你計翻個比例，佢有幾多個花，你要俾翻幾多嘢佢。咁所以你去到 Forty Full Grow， 我哋可能分開5個 stage 嘅，咁你每個 stage 去相應調啦。咁當然好難嘅，我哋可能3個 stage 就已經足夠啦，係。咁所以係真係唔同嘅，你根據唔同開到第幾片葉又好幾寸花，你先再調翻你嘅營養，可以按住咁樣去做咯。網上有問題跟進嘅，因為佢哋見到即係你種啲植物用水耕，好多時候你見到啲根好發達㗎嘛，係咪？咁會唔會個問題就係會賣到大到發達到塞實咗，即係賺到啲水耕都行唔到嘅咧？其實會唔會遇到啲咁嘅問題咧？其實就唔至於嘅，佢因為 even 佢生得密啦，佢拖住手佢都唔會好似一埲牆咁樣，啲水流始終係去到嘅。同埋頭先講到中藥材，其實稻米根都係一種中藥嘅其中一種，佢可以幫大家去下濕啊，都係簡單啲啊。不過可能傳統嚟講，佢嘅人工要洗走啲泥，導致佢係冇可能大範圍應用到嘅。咁去到呢個根，其實都係食緊嗰啲營養液啊，啲葉都係食緊營養液，米糠都係食嗰啲嘢嘅其實，所以我哋更加係應該去研究呢個根係點樣用咧。even 可能去到我而家研究緊嘅，會唔會係用啲賽馬嘅飼料啊，俾佢？因為香港其實就係話，原來啲馬匹係冇一啲好新鮮嘅草去食嘅喎，佢係要食啲咁營養，當係保健品咁食都得嘅喎。所以其實呢個根嘅application 啊嘅應用啊，或者米糠嘅 application 啊，都可以有好大嘅發展空間。佢哋嗰啲根咧，收成嗰時好香嘅，係有一種好清香嘅感覺，即係唔知可以點樣用啊？不過真係好得意。咁我哋有冇第二個問題想係在座？你不如出嚟講，因為聽唔到你上網上。我想問一問其中一位嘉賓，佢喺新加坡都有農場啦。咁我想知道喺香港同新加坡嘅農場邊一邊嘅難度會大啲咧？即係氣候啊、成本啊，或者可能銷售嘅渠道或者政府嘅配合度。香港對新加坡。冇嘢容易嘅，嗰邊淨係攞個農場，香港冇 farming license， 香港唔需要申請嘅農場牌嘅。咁嗰邊要，咁你喐手就去咁耐。之前我都要申請晒所有嘢嘅。咁同埋嗰邊嘅相對嘅漁護署叫 SFA 啦，咁好笨嘅，好蠢嘅。嗰度係連苦練油都唔俾用嘅，係啊。咁你講完呢句你明㗎啦，係啊。咁佢哋係由一個石器時代想扮唔係一個石器時代嘅人咯。咁即係你同佢傾偈，你都好 frustrated 嘅。咁我上年年尾我先去完個大學度做，去個學院度做 sharing。咁捽住佢哋嚟問嘅都有，咁但係都係佢哋話唔俾，唔知點解咁樣就係，因為佢當苦練油係一個農藥，咁個農藥劑佢就當係咁噶啦。咁佢話室內場係唔俾噴嘅，咁都好失笨嘅。咁跟住就好多嘅 regulation 要跟啦。咁佢規範咗好多嘢啦。咁所以香港某程度上唔係咁多規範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就成本就兩個地方差唔多一樣咁貴咯，咁就冇地方平嘅。咁但係 Twin City 啊嘛，兩個城市其實好多嘢都好相似。但係嗰邊而家啲農場係不停咁執，係啊，嗰邊有俾緊好多嘅 grant 出嚟，即係嗰啲叫做嘅個 matching fund 啦，可能俾70%你嘅係會。咁大家攞完嗰70%就拜拜啦而家。咁舊年我知道嘅，上個月先再執多間。再以我知嘅都係執緊3-4間，個個都係1000萬元級嘅，係幾千萬元級嘅咁執。咁就係正正我頭先講嗰句，佢好多都買咗外國嘅器材。你買啲好貴嘅器材就 justify 唔到，同埋佢唔係 design 俾一個生產嘅人用。
咁好多時候我見到好多賴嘢位就喺呢一度咯。咁所以我哋只可以自己做，咁自己做自己用，咁就咁樣為主咯。咁網上係好關心錢嘅，其實咁睇下在座啲有經驗啲，即係譬如即係起一個咁嘅水耕，即係如果要成本係點樣咧？如果你點個電，其實每年咧用幾多電咧？你話有啲用咗太陽能板噶嘛？係咪真係幫到慳翻啲電嘅咧？其實即係可唔可以分享下呢個價錢上面其實講緊啲咩水平嘅錢？因為咁你種啲咩先可以回到本？唔使睇下邊位朋友想答下咧。兩個問題，第一咧就係你話幾多錢咧？其實睇下你要啲咩料咯。咁好似阿 Derek 話齋，咁你用荷蘭啊嗰啲咁一定貴㗎啦，係嘛？咁我覺得如果你話內地貨幫你做埋，幫你搞掂啲 module 嘅東西嘅話，我諗1平方米嘅種植空間大約係1000左右啦。1平方米1000，差唔多呢價。咁當然你話喂，我全部唔使用到好靚嘅，即係可能我本身係啲料係不鏽鋼，我轉做用鋁啊嗰啲都 OK。咁可能會再往下調少少啦。但係我諗600到800最少都走唔甩㗎啦。1平方米嘅種植空間咁樣係啦。咁你話種到啲咩回本咧？咁其實你都係嗰啲咯，比較高價值嘅作物咯。咁頭先都提過，可能啲比較稀有啲嘅香草啊，或者啲有藥用成分嘅東西啊，咁樣咯。sorry。用幾多電啊？好難講喎，呢個因為你都涉及你睇下你開幾耐啊嘛。咁你睇下你開即係主要係燈啦、水泵啦，係嘛？你都大約會了解啦。呢兩個東西個係比較用得多電喺個系統入邊係咪？咁你嗰啲調控啊嗰啲其實會比較少嘅。咁當然你話你有空調嘅，咁一定係最多㗎啦，空調嗰啲。咁但係你話用幾多電啊？大概如果用 power 嚟到計，我認為一台咁嘅機器可能1到2平方米嘅東西咧，咁大約佢 power 去到計係300到500左右都要，係即瓦數嚟講。有冇機會做咗太陽能咧？係咪我哋有農場用緊太陽能嚇？得唔得？幫唔幫到啊？一定幫到嘅，咁錢嚟㗎嘛都係，咁可以對沖咗一部分咯。但係可以同你講慳翻啖氣，唔使諗咁多嘢啦。你搞掂人手有乜都得㗎啦。香港最貴係人手，咁你預期花咁多心思，你諗下，你只要搞掂一個人手，你就搞掂晒所有嘅嘢。我兩邊個農場都係個答案，就係人手。咁你話 set up cost 係幾多咧？俾唔到一個數字你，因為邊一個人 set up 嗰個作物要種啲乜嘢嘢係冇一條工程式嘅。咁每一個作物個形態啊，或者需要嘅系統全部都唔一樣。譬如我番茄用一滴罐，跟住其他咩嗰啲，咁我另外仲有啲種菜，有啲已經係 hybrid 㗎啦。我哋又唔係叫 NFT， 又唔係 deep water， 兩隻都唔係㗎啦。佢一條水管塞落去，咁根有塞住嘅問題嘅。只要你真係種得耐咧，佢根部好勁咧，佢係會塞住啲水管嘅。呢個提一提你啊。咁跟住就冇一個真係 pattern， 但係你只要搞掂人手，你就搞掂乜都搞掂晒。因為我個經驗就係人手係最恐怖嘅開支咯，電反而唔係最恐怖嗰樣嘢。人力資源最重要嘛。OK， 好，咁嚟，請你講。分享少少個人嗰個嘅極業餘嗰個嘅經驗咧，就係人手咧，對於業餘愛好者咧，就唔係錢嚟嘅食話。即係我唔知呢度有幾多係即係職業嘅人啦嚇。即係但係業餘愛好者可能大家都係用啲業餘嗰個形式嘅進入呢個階段咧。但係咧就太陽能咧，我個經驗咧就係唔係首先講能源咧，電啦嚇，我就發覺係我相信係個最大嗰個嘅開支之一。
咁太陽能咧個弊處咧就係你大家唔考慮個電池嗰個嘅費用將會好貴啊！你係用嘅時候你好似唔使錢，你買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好貴錢。咁就LED 啦嚇，LED 嘅壽命本身咧就好長嘅，不過有一樣嘢大家可能會比較少接觸咧，就係個火牛。嗰個火牛都其實好容易壞嘅。你 LED 可能用3-5年，但係你個火牛可能用1年半載你就會換㗎啦嘛。講少少啫。多謝。好，咁或者有個問題可能問翻漁護署嘅同事啦。咁即係我哋即係之前喺新聞上面都講咗好多，就係馬鞍山呢個作為一個例子做即係城市都市農業啦。咁即係有網上嘅朋友問。而家進展點咧？有嘢出未咧？咁樣。好，咁啊，多謝大家關注呢個第一個嘅都市農業嘅項目啊。咁啊，當然呢個項目都係推進緊嘅，係啦。咁啊，我哋稍後時間咧，亦都會如果個計劃順利嘅話，亦都會見到今年之內會出現嚇。咁啊，密切期待下啦，大家。咁啊按照我哋新嘅一個進程咧，佢係推進緊嘅。所以線上嘅朋友就可以拭目以待啦，等緊我哋馬鞍山第一個都市農業項目嘅出現啦。好，咁睇下我哋在座仲有冇朋友想提出問題？好。咁咧你好啊，我姓劉嘅。咁咧都聽過咁多嘉賓頭先都介紹過水耕嗰個作業嘅情況啦，咁樣。咁都知道咧就係都有一定嘅困難喺如果香港做呢樣嘢。咁咧就例如啲咩咧？例如頭先阿李生講過咧，你整個水耕架都成咩啊？300 kg 係咪啊？300 kg 一個啦，即係嗰個貨櫃嗰個 file 櫃。咁又例如如果做霧耕嘅，咁成日要換嗰個sensor 啦，嗰個霧耕嗰個咁震盪霧化器啦。咁又話要好精準，話要控制嗰啲營養液啦。呢啲所有嘅嘢咧，基本上咧都唔係一個普通人咧，佢哋會做會有興趣嘅咁樣。咁所以又要搞水耕，又想搞得好咧，咁會唔會有我想都請問聲咧，喺香港裏邊咧，會唔會有第二啲嘅新嘅想法可以做得到？例如咩咧？例如頭先都有嘉賓講過咧，佢話佢個農場都轉型做教育㗎啦，而家都係啊，即係都淨係生產都唔係好掂咁。咁因為我哋頭先都提過有嘉賓提過啦，其實香港咧就做教育嘅農業咧就好少嘅，又相對台灣啊或者其他國家咁樣。咁會唔會喺香港裏邊又走到自己條出路咧？咁係或者喺教育方面又做得到水耕嗰個效果咁樣？咁我都想聽一聽即係啲嘉賓有咩分享咁樣。教育不如等我講先啦。咁啊，其實喺內地都有好多嘅，即係我哋最近同內地啲農場合作咧，佢哋甚至話可以免費俾地我哋嘅。但係個條件就係我要幫佢設計一個教育方案咯。咁因為國內就有要求啲學生去認識農業，所以每年都有2次啲學生要去農場嗰度體驗。咁體驗就咁睇就冇感覺嘅，即係如果你去有啲工作紙去認識個農作物啦，或者現代嘅農業嘅發展啊，一啲AIoT 啊，或者係水耕，我覺得都係一個可能性。咁即係將即係我哋嘅即係新一代嘅人拉近啲農業同埋農業嘅未來嘅發展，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建議嘅。其實我理解中啊，即係我哋有啲朋友都有做㗎，都會開工作坊嘅，係咪？即係佢哋都做唔少㗎，喺佢哋個場上面都做好多教育嘅。應該係唔止佢哋，應該有其他嘅單位都做緊呢樣嘢嘅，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嘅主意嚟嘅，係啦。不如我幫網上嘅人問2個好技術嘅問題。因為頭先猛咁講呢個回收呢個營養液其實好重要，係嘛？如果我哋就咁倒咗落去，就係變咗我哋污染我哋水源，仲搞到我哋嗰啲咩藻喺度生晒咧，其實對我哋個香港嘅環境都唔好嘅。咁即係最好嘅可以用得翻啦。咁用翻嘅時候，
有啲咩設施咧？需唔需要殺菌啊？需唔需要點處理？有冇多啲嘢可以分享咧？呢個第一個問題。咁第二個問題即係都係問係做 grow 就係即係喺番茄嘅產量係即係要增加時，夜晚黑咪都要開燈。咁不如我哋分開答啦嚇。咁我哋先講下呢個回收呢個營養液。其實我哋漁護署嘅水耕場都要回收㗎，係咪都有一啲大家啲方案同大家分享下咧？邊位想試下先答咧？不如俾你先啦。好，咁啊嗱，我哋水耕中心咧就唔係一個生產場嚟嘅，咁我哋係以實驗嘅性質為主。咁我哋主要嘅工作嘅內容，頭先都分享過，就係測試新品種啦，同埋點樣種植呢啲新品種，跟住成功咗會推介俾農友。咁所以我哋會對於嗰個營養液嘅控制咧係要非常之精準嘅。咁所以我哋通常咧完成咗嗰個作物嘅生產嘅測試之後咧，我哋係會叫一啲回收商幫我哋處理嘅嚇，因為我哋要真係控制到嗰個作物裏邊嘅所有嘅含量啦，先至知道到底呢個作物係喺乜嘢嘅確實嘅環境裏邊生長，先至可以提供到呢啲數據俾農友。咁所以有呢個層面上咧，係同生產場咧係有啲唔一樣嘅，係啦。Derek 咧，你分享下你話你做到啊？唔係唔做。你如果你係回收係咪？如果回收嘅話咧，多數用照 UV 燈嘅，啲水全部照 UV 燈嘅，但係要個 UV 燈係要買翻啲大牌，即係啱嗰啲，唔係淘寶買支翻嚟嘅就算。因為你嘅營養液係一啲有機物嚟嘅，你有機物都會俾啲 UV 燈消滅咗一部分嘅，咁啊淨係得啲重金屬嘅啫。咁所以你用個光佢個強 UVC 嘅強度咧，你要好小心咯。咁所以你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咁第二樣嘢就係回收設施，就係你要不停咁做，即係我頭先我講過啦，係一個大嘅水體。你有個大嘅水體，即係有一個好似泳池級數咁嘅嘢去將佢處理。你睇翻荷蘭所有嘅溫室側邊都有個大水池。咁啊，一個膠膜就咁啊，揾泥畫一個窿咁就算㗎啦。咁就嗰啲佢哋有個好大嘅水體喺度，好穩定嘅水體。咁變咗佢哋每一次做化驗嘅時候咧，佢都可以根據嗰個化驗個比例嚟到調節翻啲營養液，加翻啲咩營養上去。咁所以都係嗰句嘢，會有好大嘅水體，要側邊好大嘅配套先可以做到呢樣嘢。而每次做呢個 test 一啲都唔平，係好貴嘅嘢嚟嘅，尤其是香港。咁所以要一個大型農場先可以 justify 呢條數咯。你中小型都好難做到呢樣嘢嘅。咁一般嚟講，大家都係倒咗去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你流出嚟幾多先係個重點咯。因為佢多數都係最大嘅污染，都係講緊啲藻類啦。同埋會內陸地區會再勁啲咯，因為佢下游係飲呢啲水嘅。咁多數個問題就係佢 block 咗下游啲水，令到啲人飲咗之後咧唞唔到氣。即係會攞到，即係血液攞少啲空氣喺入邊。咁呢個就美國內陸嗰個問題咯。咁呢度反而香港唔係太大呢個問題，同埋個水體真係好細，細到你可以 neglect 咗佢㗎啦，係啊。咁咪番茄啦，夜晚開唔開燈嘅？番茄夜晚開燈有用嘅，但係多嗰句，你嘅番茄賣幾多錢？係啊，咁我可以裝到幾多嘢落去都得。我理論上你車咩嚟啦？你俾咩埋嚟，我都應該有辦法種得到嘅。但係at what cost 啫？你係想我賣幾錢啫？咁如果你同我講有一個2000蚊嘅蘋果嘅，我聽日同你種。我哋冇乜腰骨嘅呢度，係啊。咁你只要夠貴，足夠地貴，咁我就幫你種㗎啦。咁所以都係嗰句係嗰個掣肘咗咯，咁即係價錢掣肘咗。第二樣嘢就係你俾植物都需要一個休息時間。你24小時係咁照佢冇用㗎，你係浪費緊啲燈㗎咋。你都要俾翻佢幾個鐘頭嘅 resting period， 咁俾佢唞下，咁轉化翻啲食物出嚟用。咁所以係開埋燈係得嘅，但係就唔係24，係啊。好嗱，因為網上因為好多啲問啲具體喺邊度買嗰啲咧，或者我哋遲啲即係有機會，我哋將啲問題集咗就睇下點樣發放翻俾大家啦。因為嗰啲好具體啊，邊度買燈啊，邊度荷蘭邊個人賣俾啲嘢俾你咁，嗰啲慢慢答啦。
漁護署水間同環控中心啊，想問咧，譬如你試新品種咧，你哋傾向即係會試啲係 hybrid 嗰啲 F1 品種啊，定係 OP 嗰啲品種咁樣樣咧？即係會唔會話兩者之間喺譬如話喺嗰啲水嘅濃度同埋同一個光照咧，可能佢表現出嗰個特性咧，就都會有啲唔同。同埋你哋就可能會再會平衡翻，即係正常 F1 嗰啲 hybrid 嗰啲種子又貴過 open pollinated 嗰啲咧，但係就會唔會再計埋，譬如話嗰啲營養日嘅成本啊，同埋光照嗰啲即係時間啊，都會唔會即係會即係要睇到有啲明顯嘅分別咁樣樣咯，係咯。哦，咁啊，呢個問題係關於我哋點樣揀選一啲品種嚟到做推介嘅。咁啊，我哋點樣揀選品種嚟做推介咧？當然第一個就係適合市場啦，即係香港人會中意嘅先啦，嚇。咁啊，香港人中意嘅咁，大家都其實心裏邊有啲底㗎啦。咁可能有啲車厘茄啊、士多啤梨啊，或者一啲比較exotic 啲嘅菜啊。咁另外就係佢種植方式嘅時候，會唔會係相對嚟講係比較容易嘅？咁啊，因為如果好似你要種一啲好撩楞嘅佢需要嗰個溫差又好大嘅，咁啊嗰個因為我哋作為一個研發中心咧，我哋首要嘅幫助嘅群組咧，就係一啲開始生產水耕菜嘅一啲投資者。或者現屆當然啦，有啲係現屆想要增加佢哋嘅作物嘅種類嘅農友。咁我哋想就係有一個好容易入手嘅方向嚟到提供俾佢哋。咁當然好似 Derek 啊，或者在座嘅其他農友，佢哋已經係到達一個比較高階嘅一個種植嘅農友啊。咁所以佢哋我哋嘅角色咧，對佢哋嚟講咧，喺品種方面就相對嚟講唔係咁重，係啦。咁我哋揀選一啲品種，除咗係比較容易種，令到佢可以好開始好容易就入手之外，嗰個品種嘅嗰個選擇，嗰個種子嘅選擇，亦都好重要。即係頭先講過個種子嘅來源，到底係唔係好 stable 啊？嗰個生產嘅表現會唔會係好 consistent 啊？咁呢啲都係我哋考慮嘅因素。咁所以集所有嘅唔同嘅考慮方向咧，我哋都會係 consider 翻，跟住我哋再試完之後，我哋做 testing 都認為嗰個作物嘅表現咧係適合香港嘅市民嘅時候，我哋就會推介出嚟咯。係咁，所以係一個比較漫長嘅一個過程。好，咁啊，睇下仲冇最後一兩個問題。OK， 好。咁啊，OK， 咁啊，係問土地供應嘅。我唔知係咪應該由漁護署嘅朋友答嘅。咁佢就話，即係呢啲已經收復咗嘅推田區，有冇可能去做無土嘅農業咧？咁樣，咁你想唔想答下咧？其實呢個就喺漁護署就比較難回答你呢個問題嘅，我個人覺得嚇。咁我個人嘅認知裏邊咧，通常可以被允許進行農業嘅地區嘅 zoning， 即係 land zoning 裏邊。咁啊，當然就係農業用地啦。咁啊，另外就係啱啱就改咗規劃，就 open space 亦都係可以允許係進行呢個農業嘅進行嘅。咁如果係唔係屬於呢幾類，green belt 其實都可以嘅，係 coastal area 就要申請。咁所以係要視乎你嗰個塊地嘅 zoning 係屬於乜嘢嘅 zone， 跟住睇下佢裏邊係 permit 你進行呢個農業嘅活動。咁如果唔係屬於農業進行嘅活動，你就要向相關部門啦，不論係規劃署或者係地政署嚟到進行呢個申請，係。OK， 或者我哋最後一個技術問題，不過都比較複雜啲，即係都係問呢個 hydro grow 咁啊，種蜜瓜咁樣啊，咁啊種蜜瓜會係遇到各種類型嘅問題啊，授粉啊、白粉病等等混種咁樣。可能呢個朋友想種瓜啦，咁有啲咩辦法解決咧？可唔可以分享下咧？
白粉病都冇乜辦法解決嘅，因為佢都唔用得 sulfur pot， 咁就授粉都係養人手嘅要，尤其是蜜瓜啲咁靚嘅嘢啦，咁真係要即係用人手授粉，同埋睇時機咯，即係睇啱嘅季節啊，啱嘅氣候去做授粉呢樣嘢咯。即係起碼俾個光照佢係強啲嘅，咁啊睇下佢夏天定冬天種啦，咁啊揀翻第幾隻花啦，咁都有唔同嘅，呢都係好講究嘅。咁所以睇唔到嘅嘢，我就真係俾唔到好多意見。咁紅楓我哋有一開始我哋第一個農場用紅楓嘅。我哋基本上香港第一個農場申請用紅楓嘅，咁啊，但係香港唔 work 嘅，因為去到一個位就係夏天嘅時候超過28度，佢哋就曠工㗎啦，匿喺度躲懶嘅，太凍又喺度躲懶嘅。咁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就係香港係有一啲 mice 嘅問題，mice 蟎蟲係啦，咁紅楓係一啲比較大隻啲嘅蜜蜂啦，咁啊笨笨地啦，同埋飛得幾慢嘅，咁就好容易有啲蟎蟲會跳到上去。咁夾通嗰啲蟎蟲就會將你啲蟎蟲好快咁 spread 開全個場度，即係尤其是嗰個季節係你講緊3、4月啦，嗰段時間開始嚟料㗎啦。咁一般嚟講呢個時間就啲紅楓就好容易幫你帶晒全場，咁你好開心㗎啦會，係啊。咁所以紅楓我都唔建議。咁跟住蜜瓜真係自己攞經驗，好難俾到一個好好嘅意見你，因為你個地方熱唔熱啊？你光照夠唔夠啊？係好受好大嘅影響嘅。同埋喺室內種係好熱嘅，尤其是係你係夏天種嘅話，你太過熱啦。我哋都種唔到一個我哋啱心水嘅，個糖度都仲未上到。我哋已經種咗3年幾4年，我冇同人講我哋係，咁就仲喺度磨緊個質素咯。同埋都好難。我哋做到個樣㗎啦，咁但係個甜度你好難掌控到嗰個天氣，因為香港個雨水即係夏天落雨嘅時間，佢可以夠膽死同你落2、3個禮拜雨。咁你嗰下佢吸唔到能量，你就冇㗎啦。你冇太陽，你即係太多聽天由命位啊。咁按你點叻都好啦，咁你真係搞唔掂。你冇太陽就除非裝燈咯，但係裝燈又係錢，咁不如唔好種啦，整到嚟係啊。咁或者咧，我即係作為少少總結下，即係其實我哋即係超過10年咧，引進呢個水耕嚟到香港嚇，2013年係嘛啊？咁其實我哋睇到都越嚟越多人關心呢件事，因為最初嗰陣時我去參觀之後，嗰時人比較少啲，地方細啲，咁知道我哋嘅未來嗰個農業發展藍圖都將呢啲都市農業水耕咧放咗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嘅。咁所以我見到大家咁有興趣，我覺得都係。即係我諗姚書都高興嘅係嘛？咁大家期待嗰個馬鞍山嗰個示範點嘅時出嚟啦。咁另外我哋都見到有啲接近成功嘅例子嘅。Derek 佢哋其實我覺得都做得好成功啦。咁天華佢哋咧，其實佢哋嗰啲水稻，大家諗都諗唔到，原來可以喺室內種到水稻咯。而且因為佢個3個月成熟期，多層式種植，其實有一個商業嘅可能性喺度。咁佢個品質，因為我自己親自食過嘅係 OK 嘅，好過好多市面上嘅米嘅。咁變咗佢有個賣點啦。咁將來佢哋譬如同廣東省農業科學院，我估計佢哋應該係做緊 low GI 米啦，係嘛？因為而家全世界都做緊低 GI 米，咁嗰啲又變咗個商業價值又會高啲，變咗佢個成本就可以有得做啦。咁即係呢啲又係有見到個可能性喎。咁然後再多譬如阿 Kelvin 呢啲工程人士加入嚟，喺我哋節能啊、我哋高效啊、建築上面點樣去優化，其實都係俾咗好多機會香港嘅。因為新加坡講30，而家我估計佢哋菜都做唔到啦，主要做雞蛋嘅啫。雞蛋佢哋就可以希望做到30% 嘅自給咯，但係呢啲農作物嗰啲，我諗佢哋做唔到。香港而家係希望做到由1.6% 增加4倍啫。如果我冇記錯咁都係一個好大嘅進展嚟嘅，係咪？咁我希望即係在座都將來啲無論業餘或者係專業嘅人士都可以即係一齊支持翻呢個香港農業發展啦。咁我哋今日完成之前咧，大家可以俾幾分鐘我哋去介紹下我哋呢個種子中心呢究竟做乜嘅。咁如果唔係我哋搞完咗個活動，你都唔知我哋搞緊咩話。咁請大家調翻轉頭睇一睇我哋嘅介紹啊。
大家好啦，咁我就係香港種子技術及教育。係我就係中心嘅研究助理 Michelle 啦。咁好快咁同大家介紹下我哋究竟呢個中心係咩嚟㗎啦。咁咧，其實我哋中心咧，今年已經踏入第5年㗎啦。咁就係香港漁農自然護理署下邊嘅農業持續發展基金嘅資助下邊啦。咁亦都係由林教授成立。咁咧，其實點解我哋會成立咧？就係因為好似大家都係種嘢咁樣啦，都知道個種子嘅重要性啦。咁時間關係就唔特別講太多啦。因為咧喺可持續農業下邊，我哋覺得咧種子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啦。咁我哋中心成立嘅理念咧，就係希望喺香港成立一個種子庫啦。呢啲時間關係就唔講啦。就係成立一個種子庫係做咩咧？就係篩選一啲優質嘅種子啦。另外咧，一個好重要我哋中心嘅保育部分就係希望收集一啲本地，即係香港本地嘅原種啦。另外就係進行一啲優質品種嘅推廣咁樣嘅。咁特別想同大家講就係點解要保育我哋香港自己嘅品種咧？就係因為香港其實以前啦出產過唔少好出名嘅農產品啦，有啲咧已經係推廣緊嘅，譬如鶴藪白菜啊，或者元朗絲苗啦、花腰仔呢啲啦，都係香港業界上邊有農夫種植，但係都係知名度未話真係可以完全好出名啊，或者好多人中意咁樣啦。咁我哋就想睇下會唔會有唔同嘅方法可以推廣呢啲品種啦，特別係可能係佢種植嘅方法，或者係佢點樣嘅烹調方式，呢啲多元化，令到呢啲品種都可以俾大家知道啦。另外，我哋中心一個重要部分就係種子庫，因為我哋覺得而家啦好多嘅農場可能都傾向用一啲 F1 嘅種子啦，咁我哋希望保存一啲特別係傳統祖傳品種嘅種子，希望應對可能未來講緊可能100年之後，或者第時發生啲咩事，有啲咩唔同嘅意外，我哋想揾翻一啲種源嘅時候咧，都希望喺我哋自己嘅種子入邊自己種子庫入邊揾到啦。咁我哋保留嘅包括一啲常規作物都有啦，野菜啦。另外我哋種子庫都會為我哋中心一啲比較稀有嘅種子進行繁種同埋選育嘅。咁我哋而家中心現時已經保存咗超過500個栽培品種，並且希望越嚟越多啦。所以如果各位朋友有種子可以捐贈俾我哋都非常歡迎啦。另外啦，呢度就係我哋種子庫成個收集嘅流程啦。當我哋收集咗種子之後，都會詳細咁樣記錄佢嘅來源啦、包裝啦，或者佢進行唔同嘅測試，確保佢係優質嘅種子先會入庫啦。所以我哋中心另外嘅工作都係測試市面上唔同嘅種子嘅。咁而保存方面咧，我哋分別有短期保存同長期保存啦。我哋短期保存嘅種子壽命就希望有5年啦，而長期保存更加希望超過50年啦。咁另外啦，我哋會將記錄到嘅資料都放上去我哋中心網頁嘅種子庫，咁包括就係每一種作物嘅特性照片啊，同埋佢嘅特性。另外呢啲就係唔同嘅實驗啦。我哋除咗種子本身嘅特性之外咧，亦都會進行一啲抗逆能力嘅測驗啦，譬如耐熱測試，去篩選一啲可能應對未來危機嘅種子。係啦，我哋就會仲會測試可能唔同嘅種子組合啦，包括可能種啲乜嘢伴生植物會比較好啊。呢啲都係我哋會嘗試嘅項目啦。
對於一啲本地嘅特色作物，都會去製作一啲形態學嘅照片啦、詳細記錄啦。另外，我哋就係希望揾到呢啲特殊作物嘅 DNA 標記，去到好妥善咁樣分辨究竟呢隻作物同其他作物有基因上邊會有啲咩分別呢？咁同埋我哋都會俾大家去申請我哋種子庫嘅資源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喺我哋網上邊去填寫申請表格啦。對於一啲大嘅農場咧，我哋都會可以俾多少少種子大家嘅。係啦，另外一啲專題同埋專訪都係圍繞住我哋本地嘅特色品種。最後就係我哋嘅都會有一啲公眾嘅活動俾大家參加啦。咁呢度就係我哋中心網站同埋我哋嘅fans page 咁樣啦。有興趣嘅都俾大家去到 follow 我哋。我哋有咩最新活動啊，或者譬如今日嘅活動一啲問題或者影片，稍後都會放上去俾大家睇嘅。最後多謝大家出席今日嘅活動啦。呼籲一下咧，如果在座各位朋友或者網上朋友有啲好特別嘅種子，即係你擺喺床下底咧，過2年都係會失活嘅。咁不如交俾我哋，等我哋為香港保留嗰啲種子。如果大家想試種嘅，好歡迎大家問我哋攞免費嘅種子。最好就同我哋交換翻個知識啦。你種完之後覺得佢好唔好？有啲咩特別嘅提點，咁我哋又會將佢放翻喺我哋網頁裏邊分享俾其他農友。咁呢個係我哋嘅工作啦。另外我哋其實近來都諗緊係點解要搞呢個水耕討論會，就係都想聽下其實如果水耕又需要啲咩種子嘅咧？咁如果我哋即係有都聽到大家嘅意見，我哋都嘗試去挖掘一啲可能水耕適合嘅，譬如我哋知道可能矮化嘅種子可能係比較適合。咁其他啲快速生長嘅，譬如係或者喺呢啲低少少光情況下邊能夠生長得好嘅，因為水耕始終要用光嘛。咁你如果低光嘅咁你咪慳咗成本咯。咁我哋都會有一啲想法點樣做，配合翻我哋種子中心，希望可以為大家做一啲種子出嚟嘅，係啦。咁希望日後我哋有其他活動都歡迎大家參加。多謝大家。OK。